我哋而家咧就畫一畫咧上邊呢個立體拉花咧，究竟呢個咧應該係點畫㗎啦？嗱，首先咧起咗個鉛筆起咗個黑線啦。咁但係咧，因為呢個拉花咧，呢個上邊呢隻兔仔啦呢隻兔仔咧佢係好淺色嘅。咁所以如果你用黑色嚟勾佢個外線咧，我覺得咧就 heavy 咗啲，唔係唔得。但係可以靚啲嘅咧，就係咧你可以用一支咧灰色嘅 marker。呢支灰色 marker 咧都係 Uli Pen，但係咧就係灰色嚟畫出嚟就咁嘅。咁就防水嘅。咁但係如果你唔用灰色 marker，你用鉛筆你就用鉛筆勾一樣係 OK 嘅。但係我就 suggest 咧一定係用灰色線 instead of 黑色。OK。好啦，嗱咁你畫完呢個位啦，咁咧嗱呢個咧首先咧我哋咧就係要咧打咗底先。嗱，打咗底咧個咖啡係啡色噶嘛，咁咧呢個就好容易明白噶啦。即係呢個啡咧呢個 latte 呢個色咧基本上咧就係用 brown， 即係呢個 brown 嘅 colour 咧已經好似噶啦。咁你就開稀啦。咁首先咧嗱，咁你就油咗呢度先。即係油咗一隻色，一隻 plain 嘅色圍住佢。咁咧，我想佢有少少立體感咧，所以我呢度咧就留白，好似有個光位咁。即係咧嗱，呢個其實嗰啲 latte 佢咧好多時咧都係咧喺杯咖啡裏邊咧，好似有少少拱起嘅，即係好似咧喺個咖啡嗰度咧，佢唔係平嘅，有多時咧佢都係拱咗少少嘅。所以咧我就想做到呢個效果啦。嗱，咁你畫咗呢個先，你畫咗呢個啡色落去就係 brown 啦。一個 brown 已經搞掂噶啦。OK， 咁你等佢乾啦喎。咁呢度咧就唔可以搞字噶啦，即係呢啲陰影，因為咧你如果油灰色咧，佢就會化晒落去啦。咁而家我哋首先講一講咧呢隻杯先。嗱，呢隻杯咧就係粉紅色啊。咁咧粉紅色嘅杯，咁如果你想呢個 cylinder 嚟講，咁呢個應該深色啲啊。你光喺呢邊嚟，呢個應該深色啲。咁如果係有一個有顏色嘅器皿咧，如果佢粉紅色咧，佢嗰個 shadow 位就唔係淨係由一個灰色落去得嘅。你所有顏色嘅嘢咧，如果佢個深色嘅陰影咧，你一定係要有嗰隻色嘅成分嘅，例如黃色，你個陰影一定要有黃色。咁我呢隻杯咧係紅色開稀嘅，咁你所以咧你咧深色嘅時候咧，你可以就咁加紅得，但係咧你點啲咁多黑色落去你個紅色嗰度，咁你個紅色咧就會瘀咗啲。咁呢個咧就係 shadow 嗰個色嚟㗎啦。咁你可以咧喺呢度咧畫翻個 shadow，咁咪深色啲咯。咁你可以咧嗱，咁你如果黑咧，咁你咪用啲水捽一捽佢，咁佢咧咪咧可以咧呢個咧個柄咧啲光喺呢邊嚟，呢個柄呢度咧就深色啲啦。好啦，個杯坐咗落個碟度啦。嗱，又係將少少黑色 mix 落去你個紅色嗰度，撩少少喺呢度開。OK， 咁咧你嗰個 shadow 咧又係啦，個杯個 cylinder 咁應該係大概係咁嘅色啦。咁咧咁你咧就係咧由一個 plain 嘅色 plain 個 shadow 嘅色先。咁你油咗喺呢度。OK， 咁嗱。佢可能深色咗啲，咁深色咗啲咧，咁你自己想佢均勻啲咧，你就撩翻好佢。咁咧畫到呢度咧，咁就差唔多咧，你又要停一停先啦。咁咧嗱，譬如佢隻碟嘅灰色shadow 嚟講咧，呢個碟嘅灰色咧就係由一個比較 plain 啲嘅灰色喺呢度，咁打底啦。呢就為之打底啦。OK， 好啦，打咗底啦。OK， 好啦咁咧，由於時間嘅關係咧，我就唔係好等呢個乾啦。如果你喺屋企畫咧，你就最好等呢個啡色乾咗先嚇。OK， 好啦，呢個太多水，索翻佢。呢個咧錯手啦，加翻啲落去。好啦，咁咧開始咧，我哋要咧諗隻兔咧點樣做到個立體啦。嗱，嗰隻兔咧，你要明白咧，嗰隻兔咧，佢係其實咧有幾個如 sphere 嘅物體咧嚟組成嘅。例如咧，佢咧個兔咧，呢個兔咧，佢呢個兔咧，其實咧就有個圓個頭，跟住吸落個圓個身嗰度，咁跟住咧呢隻手咧好似個圓波咁樣，咁你咧就要咧用翻你之前你學個 concept 啦，就係圓形嘅大概橢圓乜嘢都好啦，佢都係個陰影咧都係喺呢個位嘅，啲光喺邊嚟呢個位嘅，所以你個兔你個陰影位呢個波波咧，佢陰影位就喺呢度啦。
咁呢個橢圓咧，佢陰影咪喺呢度啦。呢個手你當佢係一個圓咕碌啦，咁佢個陰影喺呢度啦。嗱，譬如啲腳呢啲腳咁樣啦，你咪當佢係一個 cylinder 咯。咁個 cylinder 呢度光，呢度咪深色咯。嗱，兩個 cylinder，所以呢邊呢個陰影就喺呢度啦。咁一個圓形坐咗落另一個圓形，咁佢呢度一定係有少少 shadow 噶。咁所以咧呢度亦都係要跟翻少少 shadow。咁你就係用你知道呢個 concept 嚟 apply 落去，你畫乜嘢咧，你都用呢個咁嘅 concept 咧嚟諗你嗰啲 shadow 咧就可以噶啦。咁首先咧，我哋咧就係咧用啲黑又得，灰色又得，兩隻色都得嘅。你灰或者灰啲加兩個 mix 少少。咁嗱，首先咧就係咧個波波啦，嗱個頭嗰個波波，咁咧你就喺呢度咧有少少陰影 ，OK。好啦，咁咧下邊嗰個波波咧都係圓咕碌噶嘛，咁你係喺呢度個 shape 咧，呢個心個頭咧衰咗咧就可以補救啦，就係咧索翻佢，嗱撥翻開佢咁咪得咯。嗱咁好啦，嗱咁隻腳呢度咧都有少少陰影嘅，嗱呢度咧呢邊咧就有少少陰影，呢段少少陰影，嗱呢度唔夠咧可以加翻多少少，等佢立體啲，較為深啲。嗱咁隻手咧呢度咧就好似個圓波咁啊，就呢個 shape 咯。嗱呢當佢兩個 cylinder，咁呢邊咧咪深色啲咯。咁呢個立體咧你就 create 咗啦，create 咗啦。咁咧暫時嚟講咧，咁咧呢個都要等佢乾啦。好啦，到隻杯啦。嗱，我係想令到嗰個好似拱起咗個咖啡咁樣。咁所以咧點解咧我呢度咧我咧係要有個少少彎位。因為如果你係咁樣平咧，如果你咁樣咧，咁樣個 shadow 咧，咁樣去咧，隻嘢咧咁樣去咧，個 shadow 你就 suggest 嗰個係平嘅。但係如果你想 suggest 咧，你嗰個咖啡有少少拱起咧，你呢度咧應該咧你就要有少少咧係咧彎嘅成分嘅。咁所以加色咧就喺呢邊加落去。好啦，咁樣啦嚇，咁呢度咧，因為啲光喺呢邊嚟啊，呢邊咧著亮少少都有少少陰影噶嘛，咁呢邊咧就加多少少啡色喺度。咁呢個套個套坐咗落個咖啡上邊，咁呢度咁啊，梗係有佢 cast 咗少少陰影落嚟啦。咁咧你又要加翻個陰影喺呢度 ，OK。咁呢啲咧，我係因為要 demonstrate 俾你咧，我就好快咁畫嘅。現實嚟講咧，你要等佢咧乾透少少先至畫咧，咁啊穩陣好多嘅。咁而家其實我啲嘢咧，即係比較化色咗啲嘅，即係唔得 sharp 啊，因為佢未乾啊，好多嘢都未乾。嗱好啦，咁佢如果咖啡有啲一點點嘅，佢有啲泡嗰啲咧，咁你咪點翻少少落去咯。咁就 OK 啦，咁就差唔多咯喎嚇。好啦，咁啦到隻杯。嗰個 texture 啦，嗱呢個 texture 啦，之前咪同你講過係用watercolor pencil 嘅，咁你就係咧要濕一濕呢度先，濕一濕呢度，咁咧個杯呢隻碟側邊咧有個 pattern 咧，你都要濕一濕佢先，咁咧咁啊用呢個紅色咯喎，呢個紅色咧我點一點水先，嗱你一點一點水咧，咁樣化落去咧。咁啊有啲點嗱，咁咧呢啲咧就可以 create 啲 texture，咁就令到你幅圖咧就咧 interesting 好多interesting 好多。咁你冇都唔緊要嘅，冇你咪用水彩自己畫咯，都一樣嘅啫。好啦，到 shadow 嚟講啦，嗱 shadow 咧我話過啦，要 enhance 佢個立體感咧，呢部分係要深色啲啊嘛。咁當你呢浸乾咗之後咧，咁你下一個步驟咧就係再加啦。即係喺第二層咧，再加喺呢度，嗱，都係嗰個紅色加少少黑，有紅色嘅成分。咁咧就係咧呢度咁樣。我呢個咧係畫得唔好嘅因為我嗰個唔夠紅嗰度所以我呢個唔係畫得咁好嘅。咁你就唔好學我呢個，你就要咧喺呢度咧用加翻呢個紅紅地呢度。咁下邊因為呢隻杯 cast 我有一個 white background， 所以咧仍然咧呢個 shadow 咧都係灰色噶啦。咁你就又係喺呢個地方嗱，沿住呢條碟呢個邊嗱呢個邊沿住佢加翻一浸，咁咧就撥一撥佢啦，等佢 sharp， 等佢冇咁 sharp 嗱。咁呢度咧嗱呢度呢啲咧 suppose 呢度呢啲係最深嘅，咁你可以慢慢點落去啦。
你係咪咧？你自己望下啦，嗱係咪一加咗個稍為深落去咧，嗰隻碟就會托起㗎啦，就會嗰個立體感就強好多㗎啦。嗱呢個又係嗱，再加多啲咁多黑黑地嘅落去，嗱咁佢個立體感就可以強啲啊。咁你可以着啦，呢度加啲都得嘅，加少少深深地落去啦。呢個咁樣啦，呢度加啲咁多少少 enhance 晒佢，咁就可以隻杯咪立體啲咯。好啦。當你呢個乾咗之後咧，如果唔夠咧，你仍可以點些色嘅。不過我而家時間嘅關係咧，我就唔等啦。咁咧嗱，譬如好似呢個套咧，白色嘅套咧已經 OK 嘅啦，個立體已經 OK，仲差咗一樣嘢，最後咧就係咧佢個頭啊擺咗落個身度，應該呢個頭呢度都有個 shadow 啊嘛，所以你都係要咧等佢乾完之後咧，你喺呢度加翻個 shadow，即係個頭 on top of the sun 咧。個身啊，即 body 啊，唔係太陽，就呢度咧就有一個 shadow 嘅，呢個有個 shadow。咁你等佢乾咗之後，你亦都可以等呢個 shadow 乾咗之後，你亦都可以着亮喺呢度咧，即係呢啲位咧，你可以加深呢度啲咁多，咁咧呢啲就係咧好細微嘅嘢，而係可以更加 enhance 你嗰個立體感，就係咁咯。嗱，譬如你個啡色啦，到你乾咗之後，你覺得唔夠嘅喺呢啲位。喺呢啲位咧，你加啲咁多深色，少少嘅啫。嗱，啲咁多喺呢啲位，呢啲位咧，呢啲位咁呢度咧，加啲咁多咧，再 enhance 晒佢咧，咁佢個立體感咧就會強好多咯。咁呢個拉花咧，大概就咁樣畫啦。咁你最後當然你自己畫埋呢啲 detail 落去啦。呢個啡色，呢個 detail，呢個鼻，呢個嘴呢個咧，咁就完成，就大概係咁個步驟㗎啦。